今個暑假我哋準備咗最正嘅暑期課程，攞晒去。我會介紹點樣將啲資料記入個腦裏邊啦，會教你點樣說服成個世界，同埋小朋友點樣利用 AI 去領先其他同學仔。唔講咁多啦，開始。誒，阿南啊，阿東啊，喺呢個 Facebook 嗰度攞咗個奧數金牌喎，而家個個喺度講緊佢。吓，媽咪放鬆啦，我全部成績都係 A 嚟嘅。吓，得 A，攞 A 係唔夠噶。而家大學唔係淨係睇你攞唔攞 A 啊，你知嘛？你就要有你嘅課外活動啦，又要睇下你做人有幾有熱誠啦，你又要有目標啦。你而家又冇目標，又冇才華，又冇理想，你想入咩大學啊？點搞啊你？咁啊好咯，之後開個 YouTube channel。Hello 大家，今日我哋整翻一個2分鐘嘅揚州炒飯。唔係咁噶，要同人哋唔一樣，要獨一無二啊！如果有一個好擔心嘅家長，你係咩人嚟噶？點解你會出現嘅？咁樣我就會幫你實現啲夢想啦，同埋願望。但係你快啲，因為我做下一場要去。咁你可唔可以俾錢我啊？唉，唔好搞笑啦！你知我唔係咁樣嘅，但係我會達成你學術性嘅願望。OK，阿林拉 G， 其實我諗住廢話少講啦，唉，呢度咧就係我哋有嘅課程啦。咁好啦，我哋第一個 course 啦，就叫 Note Taking Course。咁呢個 course 咧就係教我哋點樣去將啲知識放晒入個腦裏邊啦。咁第二個 course 啦係我哋個辯論101。呢個 course 係教大家點樣去說服晒成個世界。The ingredient of pineapple pizza is a culinary practice rooted in the principle of flavor balance and cultural diversity. When executed perfectly, it creates a hallmark of sophisticated flavor that creates a cultural balance and makes your palate go perfect. It goes very well and kills out the richness of dairy and fats and makes your palate really smooth and joyful and great. 阿仔啊 ，pizza 唔應該有菠蘿噶。唔緊要啦，只要你嘅論點說服到人哋，咁就 OK 啦。其次啦，就係我哋個 ChatGPT 同 AI course 啦。呢個就教你除咗用 copy and paste， 點樣可以利用呢個 AI 世代去領先其他小朋友。但係你講 ChatGPT 喎，我點唔可以 copy and paste 啫？阿南，我唔係 copycat 啊！誒，點解有兩個阿南嘅？邊個先係我個仔啊？阿媽，我都冇喐到。好啦，咁我下一個就係奧數 Olympiad Math 啦。咁我最近個學生阿東都上過呢個 course 嘅。點解咁望大家？你識阿東？佢節目仔嚟嘅喎。點好啦？咁呢個 course 除咗令到你成為一位數學家之外咧，最主要係令到你份 CV 閃靈靈、發光發亮。咁我知你想阿南佢突圍而出啦，咁我哋就要快啲行動咯。攞晒去。記得同屋企人、同朋友講喎，呢度係我哋嘅聯絡資訊。